謝Paul先啦，係啊，最後俾多啲能量俾我，因為最後一個分享。咁我自己係二拎啦，我知道啱啱 Scarlett 就係花師奶，咁我都係花仙子二拎。咁今日我嘅分享係有啲唔同嘅。我哋好多時都會有冇去諗過問一個問題俾自己，即係真正嘅快樂會係點樣啊？係有啲難諗嘅，我明嘅。咁我再易啲啦，有冇諗過你自己有咩夢想？你睇嚟都原來都唔係一個好易嘅問題，係啊。咁啊，唔同嘅夢想有機會係擺喺心入邊啦，或者你睇到人哋嘅時候，我睇到廖師傅，有我睇到哇，廖師傅有好多唔同嘅夢想，喺我嚟講，我都好想做到，即係個生意係可以超過5000萬。咁嗱，有冇人真係好想分享你有一個夢想你想做緊嘅？其實咧有夢想都不妨可以分享出嚟，因為透過分享咧係大家可以俾多啲動力啊嘛。嗱，唔同嘅夢想你即使做到，你會好開心啦。但係有冇諗過，我做到之後其實好快有下一個目標，就好似人生咧就好似有一個玻璃樽咁樣，慢慢去諗我做到好開心，但一晚晚又去咗下一 part 喎，就好似一個玻璃樽入邊嘅快樂咧係永遠都唔係好裝得滿嘅。其實有一個原因。稍後再同大家分享。咁點解會係咁樣呢？我自己嚟講呢，我都真係有好多目標，有好多夢想。即係好似我啱啱畢咗業之後，我就好想可以喺香港度可以做我想做嘅嘢啦。咁然後做緊嘢嘅時候就發覺做嘢都好大壓力啊！我應該開始去揾我一個副業。咁我去到副業之後呢，唔係喎，因為我又同我而家嘅老公咧就相處咗好耐。咁其實下一步其實會結婚喎。咁結咗婚。咁下一步又要再點？係咪要過嚟香港？即係好多好多嘅目標去做喎。咁你問我攰唔攰？我梗係攰啦。嗱，最重要係當你諗下，我每一步都係追尋緊一啲乜嘢啊？追尋緊一啲我仲未做到嘅嘢，所以你冇可能唔攰。所以反而呢一樣嘢咧係俾到我更加多嘅焦慮啊。所以人有時係去到呢一步嘅時候，不妨我哋做一個動作。即係翻去望一望，其實我由一開始到而家我都行咗好遠㗎啦，所以係應該俾啲掌聲俾自己。係。咁喺呢個掌聲係好重要㗎。我哋好多時真係唔記得俾掌聲，俾每一個階段，即係好似 Charisma Hub 嚟到呢一度都只係幾個月嘅時間，但已經有出現咗早晨版啊！咁我哋都真係俾啲掌聲俾每一個階段，我哋一齊去成就呢一件事啦。咁我嘅人生的確係擺咗好多專注喺我嘅事業啊，揾幾多錢啊。我係好感恩呢。我係幾年前我學嘢嘅其中一位導師同我講：喂，二玲啊，其實我睇得出你係好專注呢一 part 嘅。你有冇諗過，你真係將你嘅人生你望遠啲，即係望高啲，即係話你除咗你嘅人生、戶口、事業、財務，你仲有同人嘅關係啦，同你另外一半嘅關係，同埋你嘅健康，你點樣去睇成個？咦，我就諗緊係喎，咁啊真係叮一聲喎。咁我嘅成個人生戶口又的確唔係話好空虛嘅，係啦，我一個戶口係特別滿嘅。咁啊，大家覺得應該都未好認識我，因為今日好多新朋友。咁我其中一個戶口就係同我另外一半嘅戶口係盈餘係滿瀉。但滿瀉呢個呢，唔係話一日就發生嘅。我可以諗翻，我的確擺咗好多心機喺呢一段嘅關係。我哋由大一開始啦，其實都差唔多一個低期多好多嘅。咁我喺呢段嘅關係入邊呢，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係，我哋係真係一齊住呢，其實都係呢一幾年。等就發覺一個好大嘅狀況就係，咦，我咁中意講嘢又中意分享啦，但佢就係一個唔係太分享噶。咁其實喺呢一段唔講嘢嘅關係其實好大鑊嘅。咁我最重要，其實第一步我係做咗一個叫做每日一感恩，真係每日翻嚟你先去講下對方感恩一件事係因為對方俾到你嘅。咁我點樣去做呢？咁啊，不妨大家可以同我去分享，同我傾偈多啲啦。但係反而係我呢一樣嘢，每日一感恩，我係維持咗1年啊。所以去到今日，即係呢一刻呢，基本上佢係直情係爭住要講感恩呢一樣嘢。咁你有冇睇過？其實好多嘅關係係需要去擺好多時間啦。我哋擺好多時間去學嘢，去提升自己。但有冇諗過，
我哋其實應該擺多啲嘅時間喺邊一度呢？即係我哋成日有一句送俾大家，就係最好嘅投資就唔單止係投資喺好多學習嘅上面啦，其實係投資緊你冇一啲你在乎嘅人嘅關係嗰度。你心目中有冇啲一個人嘅關係，其實係應該擺時間喺呢一度去投資呢？咁就送翻呢一句，就係我哋真正嘅快樂呢，其實唔係即係一直去追求我哋好想得到嗰樣嘢，因為反而嗰樣嘢係會帶俾我哋焦慮啊。而係我哋可以擺多啲時間去同你在乎嘅人有多啲嘅關聯。呢個連結越深，你呢個嘅快樂呢係可以更加保鮮落嚟。咁我就係花仙子，可以保鮮花，亦都係好擅長保鮮關係嘅。二玲，thank you。